歡迎大家收睇周邊新聞。今日報道嘅新聞係 Labubu 都學人箍牙。箍牙 Labubu 最近喺社交平台爆紅啦，唔少後生仔女咧撲到去幫 Labubu 戴上古靈精怪嘅牙套噶，由幾十蚊基礎版到去雙真鑽嘅2000蚊豪華版都有嘅。咁呢一股風潮咧，唔單止掀起改裝熱，更加意外帶挈咗牙科診所嘅生意係暴增3倍噶，連牙醫咧都話大開牙界嘅。大學生嘅陳同學拎住自己嗰隻咧戴咗係800蚊鋼牙套嘅 Labubu 同記者講啦，望住佢咧好似見到日日搏命但係仍然咧保持笑容嘅自己咯。呢一張公仔箍牙相咧放上網，即刻咧有過千 like， 更加引嚟大批嘅玩家咧帶公仔去到成都嘅太古里等等嗰啲潮店咧係影牙套寫真嘅。咁究竟點解要綁住 Labubu 嘅招牌尖牙呢？玩家解釋啦，就係要佢咧想咬人又咬唔到嘅反差啦，睇見都覺得治癒，我覺得有啲變態係真咯。最估佢唔到嘅係咧，呢一股熱潮竟然令到牙科診所嘅生意咧係激增嘅。江蘇牙醫張佢透露，近排矯正牙帽啦同埋鋼牙套咧突然之間係多咗3倍嘅訂單啦，仲成日有人問有冇細到公仔啱大嘅 size 啊？而電商平台嘅客服更加爆料啦，過百款嘅兒童牙箍咧突然熱賣，起碼一半嘅訂單咧係寫明 Labubu 專用嘅，連近200蚊嘅粉色牙箍咧都賣斷貨啊！有玩家咧甚至拎住公仔咧衝上呢個診所，醫生啊，可唔可以幫我隻 Labubu 咧戴牙套啊？其實公仔整牙咧只係二次創作嘅冰山一角嘅啫。潮玩達人咧早前推出咗 Labubu 嘅專用漢服啦、Lolita 裙啦，嚇死你！3個月賣衫啊，竟然可以賺成咧50萬啊！仲有人咧就係開設潮玩鑑定服務，黐線，收3蚊咧係檢查一次㗎，都接咗超過3500單，係咪有病啊？業內人士分析啦，呢一股熱潮咧反映咗 Pop Mart 嘅成功策略啊，就係靠盲盒啦引你入坑先，再留白啊，等玩家咧自由發揮，將公仔變成情感投射嘅載體啦。咁點解後生仔願意使錢幫公仔扮靚呢？心理專家指出關鍵詞4個字嘅代償滿足。現實箍牙咧要幾萬蚊嘛，甚至貴啲啦，仲要咧好鬼辛苦，起碼咧捱2-3年，好鬼痛。但依家咧幾十蚊，即時見到公仔變靚，仲可以 share 上網收 like。咁呢一種即時快樂咧，正可以對沖咗咧平時我哋生活嗰種嘅壓力啊！所以啦，由改裝配件到衍生服務啊，真係一隻公仔救全家，振興經濟靠晒 Labubu。今集嘅周邊新聞報導完畢，下一集再見。